4個字嘅 Grab 啦，之後就嚟到呢個叫做 East Coast 地方。超級大這個，畫咗勁耐都勁辛苦，超級難刮呢啲椰子。番薯，你们应该还没有吃过吧？没有啊，这一趟还没有吃过，有点像那个。你不讲都忘记了，这鬼东西。它就是不叫什么，它的白色白萝卜。哦，白萝卜。里面会加辣，就跟台湾不会。很好吃啊。对啊，不会很辣对吧？所以这个也是鱼，但应该是它的翅膀吧。哦。对啊。德州人这个应该不敢拿来煮。好，我也不懂要怎样接这个话。太疯了。新加坡嘅 East Coast 就係佢哋嘅海岸線啦。啱啱食飽咗，我哋而家咧就要行去對面有個碼頭，可以行出邊睇。咁就諗住行去望一望。之後晏啲可能就去 Orchard 嗰度個商場望一望啦。其實我前幾已經去咗㗎啦，但係我都可以再睇一睇，冇所謂嘅。佢食咗勁多嘢咯，而家超級飽 ，keep 住係全日由朝頭早12點鐘食到而家，真係冇停過咁滯啦。
會好大水，有時會好細水。而家就唔係好大咯，但係好似落雨咁嘅室內。有架列車經過。呢度有個世界盃嘅event，哇！開始好多水啦，點解前面有個牌度望一望？仲要側邊超級多人影相，超級大，仲有一個40米嘅瀑布啦。Do you like the ice cream? What? Do you like the ice cream? I don't know. 嗰啲商場咧，周圍都係綠化，你會見到咧，即係你行到邊度都會見到好多樹咯。例如我而家行去商場嘅中庭啦，都仲係好多樹咯，我影俾大家睇下。而家就要搭 escalator， 頭先我搭 lift 咯，等咗差唔多10分鐘都冇 lift 咯。然後我發現其實我拎咗個咁細嘅 lift 咧，我搭 escalator 係完全冇問題嘅咯，唔知點解我先蠢到去搭 lift， 所以而家就〜Good evening, ladies and gentlemen. This is the final boarding call for Vietjet Air Flight BJ814 bound to Ho Chi Minh City. Please proceed gate G9 for immediate boarding. Once again, ladies and gentlemen, this is the final boarding call for Vietjet Air Flight BJ814 bound to Ho Chi Minh City. Kindly proceed gate G9 for immediate boarding. Thank you. 佢哋已經嗌咗呢個胡志明市 last call 好多次，我諗差唔多10次啦，但係嗰個人都仲未嚟。佢頭先就嚟問我係唔係去胡志明市啦，我話我唔係，我都差唔多要 boarding， 但係見唔到有人跑過嚟喎，咁即係呢個人唔知去咗邊度，可能去錯咗閘口啩。哇！佢哋仲有2個終於嚟到啦，啱嚟到 ，Oh my god！ 佢哋肯定遲咗勁多啦，佢哋應該以為個閘閂咗，所以。好奸交啊！全飛機帶佢哋2個。